啱先入爐，我哋個叉燒酥都好賣得噶。呢個就空心煎堆啦，炸煎堆，呢個要炸一段時間㗎，要10-2分鐘啊，要慢慢得佢慢慢浸熟，唔可以猛火。今朝我哋好多同事2點零，我翻3點，係啊，翻到嚟咪準備咪做朝頭早個生意嘅貨咯，啲包啊，現整咗啲包啊之類嘅嘢，然後咪蝦餃燒賣，10幾人都唔平手去做10個鐘，有一定嘅生意額啊嘛。朝早我哋都翻嚟就整咗喺呢度整咗啲叉燒包啊，同埋爆燒賣蝦餃咯。冇停手嘅，keep 住1-2個人包噶啦，保證充足。呢個咧就懷舊馬拉糕，有啲麵粉啊、粽啊、糖啊、雞蛋一齊打埋，佢就熬過日興日蒸，一陣大一倍嘅，慢慢撩住佢就會漲身嘅啦，越嚟越大。佢呢個空心煎堆咧就係佢有慢火，慢油，咁啊壓下佢咧，佢就會膨脹1倍咁大啦。佢就裏邊係空心噶啦，嗱，依家咧比啱先咧已經係大咗有1/5到嘅。呢個係唔可以急，一定要時間要用時間去配合佢嗰啲漿熟。係而家你一次過咧壓咗佢咧，佢就穿咗，一穿咗漏咗氣就炸唔到㗎啦。依家係咪大咗好多啊？還有得大㗎，還要大多1半嘅。火候要控制得好好，唔可以猛火。個火候要控制呢啲火個嗰啲油溫啊，唔可以係個猛咧，佢啲芝麻會燶咗。同時咧揦住佢咧，啲粉硬咗就變質唔得，壓唔到佢大。啲力度要好配合得好好。味啊，還有得大，還有大1半度。即係每壓一次咧，佢就大1個 size，好賣㗎。我哋都賣好多㗎，啲客人都好歡迎下。喺年輕嚟計咧，都係屬於係一種好懷舊嘅咯。空心煎堆，芝麻空心煎堆，大過頭先成1半啦。依家咧還要佢大1/3到。呢個咧就係啱先炸煎堆嚟起咗啦，等俾上車俾客人賣啦。呢個就係空心煎堆。大咗2/3到㗎啦，比之前。